哇！今日真係為咗食海鮮啊，真係豁出去啊！我哋而家呢個喺個港海灣嗰度，呢度出邊咧就係南海嚟噶。由香港揸車揸嚟呢度2個幾鐘頭啊！今日真係可以講啊，追住啲海鮮嚟食啊！獅子頭100幾蚊一斤呢個。係啊！香港人帶路啊！今日專登嚟到港海鎮啊，帶大家去睇下港海鎮嘅啲海鮮係咪真係平、靚、正。而家出發！而家我哋嚟咗港海嘅水產交易市場，呢度一早咧好多漁民咧已經出海打撈咗好多新鮮嘅海鮮翻嚟噶啦，直接攞嚟呢個水產交易市場嚟賣噶啦。而家啲啊即刻打完啲魚，即刻翻上嚟咧，係即刻拎上岸，即刻有人賣噶咯喎。咩魚嚟㗎？呢個什麼魚啊？好鮮甜，好鮮甜，我哋鯊魚嚟㗎。攞嚟炒又得，攞嚟滾湯又得，好好食㗎。陣間試下。OK。佢啱啱咧有塊新嘅魚打撈上嚟，坐快艇出去睇下有咩魚啊！我哋而家呢個喺個港海灣嗰度，呢度出邊咧就係南海嚟噶。哇！今日真係為咗食海鮮啊，真係豁出去啊！大家睇下呢條船啊，補完啲魚啊，而家翻去港口嗰度啦。望下呢隻捕獲魚，咁鬼多原來。呢啲係咩魚嚟㗎，爸爸？滑魚啊！呢個咩魚啊？獅子頭，啲魚點樣食好啊？呢隻魚有咩點樣食法最好？清蒸啊！清蒸，100幾蚊一斤呢個。係啊。我仲有呢隻蟹喎，哇！仲有瀨尿蝦喺度喎。大家睇下呢度仲有日文魚仔喎。你有冇捉過美人魚啊？你喺抖音睇過。喺抖音睇過，哦，你睇周星馳嗰個啊？你睇嗰邊幾多人喺度等緊睇有咩魚？啲黃皮幾多錢啊？120蚊。一斤4兩，8蚊啦，啱啱好有。哇！呢個咩魚呢啲？暗釘。劍仔蟹啊，係咪啊？175蚊一斤啊！幫我揀靚啲啊，老闆娘。呢個籠同呢個籠有咩分別啊？紅龍神野生嘅。好，咁攞一隻75蚊一斤個海明蝦係咪啊？12隻咯。我見到啲魚好靚，整條斑要食魚啊！野生斑仔係咪有？3條啊。哦，我嚟清蒸。4樣嘢559啊，哇！俾咗啦。收到啦。呢啲係本地嘅台山蠔係嘛？本地台山白。呢個幾多錢啊？呢個？呢個10蚊啊，20蚊。咁鬼大隻10蚊啊！10隻啦，10隻。OK。支付寶到賬98元。你叫咩螺啊？呢啲？香螺。幾多錢啊？呢個？呢個賣55蚊個50。幾多錢啊？呢啲係？啲50。哇！呢隻煲粥正喎，加埋140蚊。呢個沙蟲係咪啊？呢個嘅30蚊一斤，好唔該。你睇啲殼貝殼喐嘅喎，你睇下，呢啲係真係新鮮啊！你睇下，除咗買海鮮之外，仲可以買啲海味翻去做手信㗎。而家買完啲海鮮啊，順便入去睇有冇啲手信買下。呢度啲台山鹹魚啊，係非遺㗎嚇。如果想食鹹魚，一定要嚟呢度買啊！今日睇下買咗幾多海鮮，唔夠1000蚊港幣啊！去揾地方加工啦。我已經買得算多，因為我今日人多啊。如果平時你哋2、3個嚟5、600，絕對食到你捧住個肚嚟走。試下我今日有份去攞嗰條魚啊，獅頭魚啊！啲魚好食都有鮮味，啲魚又滑，正。哇！你睇下，好似白豬仔咁啊，好飽滿啊，真係平靚正。頭先姐姐講緊呢個黃油蟹比個蜆仔蟹仲高一級啊！哇！睇啲膏，勁啊嘛，啲膏好正喎，好香添啊！水蟹沙蟲粥啊，呢啲就係沙蟲啊，大家有冇食過啊？啲煲粥冇得頂啊！真係我哋水蟹又煲粥，真係夠晒甜啊！今日消費記錄啊，900零蚊到，之後加工費大概200零蚊到啦。咁啊加工就睇下你要啲乜嘢啊，白灼啊，或者係另外啲可能芝士嗰啲咁啊貴啲啦。如果聖誕或者元旦嘅假期咧，大家想過嚟睇下海、食下海鮮咧，我覺得呢度台山嘅港海鎮咧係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。下集更精彩。